既覺得感恩，但係亦都覺得好無奈，就係其實明明自己屋企係冇燒喎，咁但係嗰個已經唔係我哋屋企嘛，明明係可以住到嘅，但係我哋就好似唔可以，即係距離翻屋企嗰個好渺茫咯。好震撼就係去翻落地下嘅時候，見到我哋公園嗰啲設施呢，其實就係喺呢段時間就一夜夷為平地，一下夷為平地。嗰個對我嚟講係即係都好震撼啊！即係嗰個每一個地方每一個角落，得我哋細細個喺嗰度玩，喺嗰度成長咁樣，一場火咁樣，即係改變晒所有嘢。其實我哋嘅訴求，即係有啲業主或者我哋啲居民，其實都係想政府或者係有關部門聽翻我哋訴求，就我哋都好想開業主大會，需要有一個咁樣嘅平台，有個咁樣嘅機會去表達我哋真正嘅訴求。但當然我明嘅，因為其實就係想快啲去處理嗰個安置問題啊嘛。但係你冇得俾我哋揀嘅時候，然後我哋想開個業主立案法，開個業主立案大會，去大家去梳理下先，去諗一諗，其實我哋仲有冇機會可以再爭取多啲呢？先做下一步嘅決定啊嘛，而唔係所有嘢都係哇，好似頭先個狀態咁樣，3個鐘頭裏輕輕冚冚咩都掃晒入袋。其實而家個作風就係咁樣，咁好多老人家噶嘛，你知啦。其實啲老人家彷徨，佢咪又係揾翻啲後生，咁有啲可能冇後生幫佢嘅，咁佢點算呢？冇提過，原本係想安享晚年噶嘛，咁變相佢好似做唔到咯。呢個我係即係我係痛心啲老人家唔能夠安享晚年咯。